同學仔今日做小數份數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將呢個小數變成最簡份數，咁到底點做呢？嗱，呢度4.12要做一個嘅份數，首先呢，點數左面4啊嘛，咁咪抄過嚟大份數位啦。嗱，跟住呢度係12係寫到去百分位嘅，去到百分位，咁所以就百分上面12，就係咁樣啦。4又1/12。嗱，跟住呢，仲要約減嘅，呢度兩個雙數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嗱，佢可以除4係最多噶啦，12除4係3，100除4係25，咁所以得出分子係3，分母25，咁就 OK 啦。4有25/3，咁就完成啦。嗱，到呢度1.55，嗱，先將大份位呢一個大份數1寫過嚟，跟住到呢度55呢係去到百分位嘅，咁所以55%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再約減呢度呢都會係5嘅倍數啦。55除5係11，100除5係20，答案20/11，1又20/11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到呢度13.265，嗱，首先將小數點嘅左面13抄過嚟大份數位啦，跟住265去到千分位㗎，咁所以分母呢就係千咯喎，1000分之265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就約減咯喎，嗱，呢個呢可以除5約減嘅，265除5係53，除到盡噶啦。跟住1000除5就係200，得出200/53，咁所以成個數就係13又200/53。嗱，咁樣做咯喎。好啦，再嚟呢個13.156，嗱，首先大份位抄13啦，跟住156咁啊係千分位，所以1000/156。好啦，跟住呢就除4咯喎，呢個可以除4約到最盡呢，就係39同埋250，咁就得出13又250/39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